唔知大家有冇睇過《古惑仔3》呢？今次我哋嚟到荷蘭，其中一件最想做嘅事呢，就係實地走訪晒當年電影喺阿姆斯特丹取景嘅經典場景。而家就等我哋 BBO 帶大家一齊朝聖啦！盡量低調啲啊！上次你見到個實冇仔。白智叔，第一站海上皇宮。當年蔣生就喺呢度同八子叔見面，不過今日你嚟到現場會發現出入口個位同以前已經唔一樣，就連出面條路都好似有啲唔同。究竟當年根本唔喺呢度拍，定係而家已經重新裝修過呢？有冇觀眾可以解答下？如果大佬講一聲，荷蘭鬼會照住你嘅。Thank you。我啲 Schneider 喎。蔣生當年就喺呢度講完數，行出門口就俾人亂槍掃射殺死，成段戲超經典。隔咗咁多年之後呢，呢度嘅裝修同埋啲擺設咧已經唔同晒啦。你睇下呢度啲燒賣係超大粒噶，好香，好好味。哇，鹹水角又係超巨型噶，哇！聽唔聽到嗰個脆口嗰個聲音？你又點會估到荷蘭都會有炸兩食㗎？哇，好熱！蔣生嚟呢度開會係真係明智嘅選擇。大家快啲食啊！我哋食完要上機啦。呢個係對白嚟㗎。仲記唔記得鄭伊健當年中伏之後喺呢度一夜跳落河，最後唔知點樣返到香港呢？老實講，我都唔知呢條運河可以點樣通返去香港，但最記得就係喺開槍嗰陣，旁邊有唔少人圍觀，啲路人完全唔驚，好淡定。現實中，大家如果遇到呢啲事，真係記得要即刻走，唔好留喺度做老諗啦。係咪好似啊？有冇嗰個神水啊？呢度返唔到香港㗎，唔好亂試。